趙文卓本身佢嘅特長嘅動作方面咧，佢係表現得幾好嘅，記招好快，我覺得佢係一個好醒目嘅人才嚟㗎。佢功夫係另外一格嘅，係好光猛嘅。佢本身係武術對打拳嘅根基好好，所以你自己設計到表演俾我睇下。不過佢設計到出嚟，我諗都 OK， 都幾好咁啊。電影劇本嚟講，最吸引即係我自己覺得嘅元素就係人物嘅感情、夫妻嘅感情啊、父子嘅感情啊、佢兄弟嗰個感情啊，佢對兄弟好好，結果兄弟暗中害佢，佢都唔知。佢太太嘅扶持之下，自己再練功夫。所以我哋要事先要設計好，一步一落去就冇啦，就一定衝走啦。咁衝咗去邊度就死得噶啦嘛。趙文卓本身佢嘅特長嘅動作方面咧，佢係表現得幾好嘅，記招好快，我覺得佢係一個好醒目嘅人才嚟㗎。佢功夫係另外一格嘅，係好光猛嘅。佢本身係武術對打拳嘅根基好好，所以你自己設計到表演俾我睇下。不過佢設計到出嚟，我諗都 OK， 都幾好咁啊。飲酒隨拳嗰種輕靈嗰種射，唔係一般動作嘅章法嚟到打，唔係一種武術嗰種感覺，係一種再加佢自己嗰種動作構想嚟到打。醉拳唔係話冇將無法冇咗，係有嘅。其實醉拳就係佢好隨心隨意，我想打邊度，佢拳就去邊度，意到拳到。拳隨心法嘅嗰種意境嚟去到，用最大嘅意境嚟對付你最弱嘅點。